間啦，差唔多。好啊，咁咧就頭先聽 Jonathan 講話信徒同埋門徒嘅分別啊嘛，即係信徒係乜，門徒係乜咁係咪？咁啊唔理佢點分先啦。咁我其實咧就好想成日見咧，究竟乜嘢影響？如果信徒係好似冇咁咩，如 Jonathan 講啦，冇咁屬靈或者冇咁偉大，啊門徒就即係服侍多啲等等。咁我成日都有諗緊，究竟乜嘢人乜嘢嘢係難咗我哋由信徒可以成長到門徒咧？啊，即係如果兩個係有分別嘅話，啊有啲人係將兩個擠埋一齊㗎，即係都差唔多。咁我又好想睇下佢嗰個人嘅生命咧，如果佢係乜嘢難咗，咁佢唔能夠再即係做門徒多啲啦，或者乜嘢嘢棘住佢係即係難咗住啦咁樣。咁我就除咗睇個分別之外咧，我就好想睇下究竟個人啊，佢可以點樣一步一步走得更加即係去門徒嗰度，然後就服侍主服侍人。咁今日嘅信息都係即係喺呢個角度裏邊咁樣去講嘅啦。咁我收到嘅一啲嘅少少嘅信息咧，要我講咧就係關於空墳墓啊嘛，係咪？即係復活嘅一啲大能啊嘛，大概係咁啦。咁我諗下，即係美國4月都仍然係咩啊？喺復活節嗰個嘅氛圍或者嗰個 power 嗰個嘅影響喺當中咧，係推動緊我哋繼續上路。咁所以一條恩典嘅路，咁今日特別講一條復活嘅路啊，係嘛？即係復活嘅路，咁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樣好，咁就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第20章1至2節同埋11到18節。咁個題目咧就係好特別咧，哭別屍體啊，迎新生。咁我一齊嚟到去讀經文先，同埋預備一齊讀經文。預備請。7日的第1日清早，天還黑的時候，抹大拉的瑪利亞來到墳墓那裡，看見石頭從墳墓挪開了，就跑來見西門彼得和耶穌所愛的那個門徒，對他們說：有人把主從墳墓裡挪了去，我們不知道放在哪裡。瑪利亞卻站在墳墓外面哭，哭的時候低頭往墳墓裡看，就見2個天使穿着白衣，在安放耶穌身體的地方坐着，一個在頭，一個在腳。說了這話，天使對他說：婦人，你為什麼哭？他說：因為有人把我主挪了去，我不知道放在哪裡。說了這話，就轉過身來，看見耶穌站在那裡，卻不知道是耶穌。耶穌問他說：婦人，為什麼哭？你找誰呢？瑪利亞以為是看園的，就對他說：先生，若是你把他移了去，請告訴我你把他放在哪裡，我便去取他。耶穌說：瑪利亞。瑪利亞就轉過來，用希伯來話對他說：拉波尼。拉波尼就是夫子的意思。耶穌說：不要摸我，因我還沒有升上去見我的父。你往我弟兄那裡去，告訴他們說：我要升上去見我的父，也是你們的父；見我的神，也是你們的神。抹大拉的瑪利亞就去告訴門徒說：我已經看見了主。他又將主對他所說話告訴他們。
好，我哋先有個祈禱。天父將呢段時間都交喺你嘅手裏邊，願你嘅話語喺我哋嘅心裏邊嚟嘅工作，願聖靈去做開啓光照，讓我哋明白，讓我哋都清楚，帶領我哋有時間祈禱，奉耶穌基督得聖名求。上幾日咧，我就同一個牧師傾偈嘅。咁呢個牧師咧係我即係新認識嘅嚇。咁佢服侍嘅教會咧喺溫哥華都算幾大嘅，應該如果講人嚟講都成1000人喎，係咪都算大教會啦？有2個大嘅 building 喎咁樣。咁佢係主任牧師啦，咁啊有英文堂啊，又有中文堂，有國語堂啊咁嘅。咁我同佢傾咗1個幾2個鐘頭偈啦，食飯啊傾偈咁樣。咁傾完偈之後咧，我自己坐翻 SkyTrain 翻去嘅時候咧，就發現，哎呀，我講嘅好似講得多咗啊，即係講得多咗。咁點解咧？因為佢講嘅時候咧，即係佢都認識我啊嘛想，我又想認識佢啊嘛。咁佢想認識我多啲嘅，咁所以我就會講下我自己嘅過去。咁我梗係講下教會嘅服侍啦，係咪？咁我又會講到啊，我以前服侍嘅教會。其實都有成1000人㗎，係咪？我哋以前嘅教會咧，我服侍嘅教會，哇都有差唔多成200個小組㗎，咁係咪？即係咁講啊。咁佢哋有40幾500個啊嘛。咁我喺同工點啊咁樣啊。咁我哋又做啲乜嘢啊咁樣，咁點？好啦，咁啊彼此認識啦咁。咁我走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啊，點解我講咁多啲嘢嘅？即我覺得講多咗啊，其實唔需要講咁多，好似自己好想話俾人聽我以前係點嘅嚇，即係我哋以前係地方細啲啫，係咪？連講7堂到1個禮拜係咪啊？咁但係即係你哋咁大啫，係咪？即係講2、3次就搞掂，但係我都係點，咁我就發現，唉，即係陸劍雄，即係你又好似即係我名陸劍雄啊，即係同你講啊，陸劍雄，即係你搞乜鬼啊？係咪？即係好似講多咗喎，好似要表現自己喎，好似要講翻以前嗰啲即係好嘅嘢出嚟喎，方式唔係好知咁喎咁樣。其實你唔係咁係嘛？即係我心裏面咁諗啊。咁但係有少少咁樣嘅即係對自己有啲負面咁係喎。咁咩因素咧？咁我又轉彎下，係啦，即係翻咗嚟加拿大，即係呢幾個禮拜係嘛？即係屋企有啲事啦嚇，即係咁啊，跟住又唔知道繼續可以點啦咁。原來當一個人悶地、負地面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即係勾翻起、諗翻起過往啲可能係好嘅嘢啦嚇，或者可能係自己捉住嘅嘢咧，即係俾自己點啊安慰下一番都好嘅，即係咁樣會唔會咁可能會令到自己舒服啲？咁咧就喺同嗰位嘅牧師咁傾偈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原來自己都會咁嘅。嗱，今日我直接喺呢邊講道，講馬利亞，唔係講呢個抹大拉嘅馬利亞，佢喺空墳墓裏邊嘅經歷。第一點我想講咧就係失去係叫我哋找緊過去，即係失去係 loss 啊，過去一個 past。嗱，從經文裏邊咧，我哋睇一睇抹大拉馬利亞佢同耶穌嘅關係係點嘅。咁路加福音第8章2至3節咧，就講咗一少少嘅背景經歷。抹大拉馬利亞係點㗎？原來佢曾經係被鬼附嘅，有7隻鬼喺佢身上邊。咁有啲人甚至話佢係妓女嘅背景啦，咁而耶穌認識佢，冇講點樣啦，總之就將佢身上嘅7隻鬼咧就講出嚟啦，即係禱告治病啦，即係醫好佢啦。咁跟住呢個抹大拉馬利亞咧就跟住耶穌門徒呢個團隊啊，起碼10幾人咧一齊去到周圍去到探訪啦，探訪老人家係咪即係去服侍啊咁樣，用自己嘅財物咧供給耶穌和門徒啊，即係自己攞錢出嚟俾個團隊，然後即係一齊用。咁呢個係抹大拉馬利亞，即係同耶穌或者同班門徒嘅關係。咁呢度表現到啲乜嘢？耶穌係佢一個咩嘅人咧？即係救命恩人嚟嘅喎，係咪？
以前就被鬼附嘅，被人離棄嘅，即係冇面嘅，冇尊嚴嘅。而家係咩啊？一個被醫治、被釋放，係能夠跟隨耶穌，有目標係嘛？有異象、有尊嚴嘅一個嘅人。你要咁明白佢多少少喎？呢個抹大拉嘅瑪利亞。咁我哋睇到咧，即係耶穌死咗之後被埋葬啦。咁其實佢好似要親自要嚟去膏耶穌嘅屍體啊。咁其實係好難嘅，因為已經喺山窿裏邊啊嘛。其實唔得嘅，其實我自己諗下。咁路加福音23章咧嗰度就提到咧，其實抹大拉嘅瑪利亞同埋啲婦女咧係親自睇住即係耶穌點樣被釘啦，係咪啊？親自睇到耶穌個屍體點樣被人攞落嚟啦，點樣被人咩即係安葬埋葬，即係抹膏油啊等等，然後香膏，然後擠落去墳墓嘅。其實佢親自咁樣去經驗到嘅。咁佢其實係，如果你諗翻佢嘅心情應該點啊？即係我傷心好似有啲安心咁，但係佢係咩啊？佢唔死心，因為好似唔能夠點啊？即係自己好似幫耶穌做最後一程咁樣樣，即係呢個默想裏邊咁諗嘅啫嚇。咁所以聖經一開始第1章咧，第1節咧，佢就講到清早嘅時候，即係已經過咗安息日係咪啊？然後就天還未亮，仲黑嘅時候咧，佢即刻就嚟到即係墳墓嗰度。咁佢想做乜嘢？帶住香膏就好想膏耶穌。其實你諗到個墳墓比較大石，即係遮實嘅，幾個婦女其實係喐唔到嘅。不過好似唔死心咁啊，點都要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做到啊咁嘅樣嘅。佢仍然想去膏耶穌，宣泄下自己嘅傷痛。不過咧，佢去到嘅時候咧，就見到個空嘅墳墓啊，係咪？咁佢見到空嘅墳墓嘅時候，佢諗到啲乜嘢？即係點解唔見到個屍體嘅？個屍體咧係好似俾人攞走咗。咁跟住聖經就有啲唔係好。咁佢咧就即刻走去同啲門徒講佢話有人將主嘅屍體咧從墳墓嗰度攞走咗啦我哋都唔知道即係佢去咗邊度。咁其實表達到佢係好驚慌啦、好焦慮啦、好彷徨啦、不知所措，就唔知點啦。咁呢個係第1、2節裏邊表達到即係呢個瑪利亞係咁嘅。咁跟住到第11節開始咧，即係啲門徒走咗啦。咁聖經咧就形容佢仍然係喺點啊個墳墓外邊。而且咧係喺度喊，呢個喊呢個字咧係好特別㗎，即係唔係號啕大哭嗰喊，又唔係暗暗咁樣喊，而係咧係啜泣啊，即係咁啊，即係係咪叫啜泣咁樣喊啊？但係又有眼淚嘅，咁樣嘅喊咧係代表一個人咧其實係喊咗好耐，即係喊到而家仍然繼續喊，其實眼淚都乾乾地，或者聲都冇乜，即係有咁樣嘅意思。咁我哋咁樣理解都係嘅，你會睇到如果抹大拉嘅瑪利亞，佢睇住耶穌被釘係嘛，睇住耶穌即係葬咁樣，其實安息日嗰2、3日咧應該都喊得好多嘅，就算安息日嗰日都喊得好多嘅，係嘛？禮拜日嚟到一清早嘅時候嚟到，其實仍然喊，不過啲眼淚都唔多已經，但係仍然啜泣住，所以表達到咧係佢好傷心嘅，因為耶穌走咗。咁，但係喊嘅時候咧，聖經形容佢咧又望下有個墳墓。咁我讀經通常中意默想下㗎，咁通常係望下又翻轉頭又望下，咁即係望下。咁我估佢心裏邊仍然喺度問緊一個問題嘅，究竟即係耶穌去咗邊？耶穌個屍體去咗邊啊？主去咗邊啊？佢仍然可能問緊呢個問題。咁繼續喺墳墓外邊喊嘅時候咧。咁我將佢望下嘅時候，聖經形容咩啊？有2個天使就坐喺度啦，一前一後啦，即係耶穌嗰個係咪叫做咩啊？瞓嘅石板上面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婦人咧就唔意識呢個係天使嚟嘅，只不過係可能係人啫，係咪？咁天使咧就問婦人：你為乜嘢喊啊？咁而瑪利亞所講嘅咩？佢就話：
因為有人將我嘅主攞走咗，我唔知道佢放喺邊度。咁如果你讀經咧，你就會發現其實瑪利亞係重複緊佢同門徒所講嘅嘢嘅，係咪？即係差唔多一樣嘅嚇咁樣。咁佢以為咧就跟住咧傾嘅時候咧，又翻轉頭係咪啊？又見到耶穌，但係聖經話佢咩啊？佢又唔知道呢個係耶穌。咁耶穌就問婦人：你點解喊啊？你揾邊個？嗱，耶穌加多樣嘢，你揾邊個？咁而瑪利亞所講嘅咩？其實都係重複緊同門徒同埋同天使都係所講嗰句啫。如果你係將佢攞走咗咧，你話俾我聽喺邊啦，我去揾翻佢啦。佢以為啲園丁啊嘛，但係個內容咧都係即係耶穌肢體唔見咗，啊你俾翻我啦咁樣。咁樣意會到咧，大家有冇諗過一個人如果佢重複緊一啲嘅説話咧，好似死唔斷氣咁啊！即係講來講去都係嗰啲，你快啲還錢咁嘅簡直，叫佢快啲還錢，快啲還錢嚇。咁意思即係咩啊？即係好想嚇，即係佢個願望未達成，係啊，即係未 settle 嘅英文係未 settle。嗰種唔見咗呢個人咧，就好重要嘅。佢好傷痛，佢未 settle 啊，所以見親天使咁講，見親門徒咁講，見親個園丁係咁講，其實代表佢裏邊咩啊？講極都未能夠安頓好，係嘛？咁我唔知大家係咪咁樣意會咧？當你好傷心一樣嘢又好傷嘅時候咧，見親呢個人 A 嘅時候就係咁講，隔兩個禮拜嘅時候咧見親又係咁講，甚至隔一兩年嘅時候咧都係咁講，因為呢個傷痛未咩啊？未治癒啊嘛，仍然未滿足啊嘛，係咪？咁明白嗬？咁所以你會體會啊，點解重複咁多咧？其實佢係好傷心啊！佢傷心到咧認唔到天使應該發光噶嘛，都認唔到啊！傷心到都應該耶穌個樣認得噶嘛，但係都認唔到啊！咁係好傷心，而喺好傷心、好落寞之餘咧，最想揾嘅咩？屍體，即係當時淨係諗住揾翻耶穌啫，乜都諗唔到，而呢個係一個屍體嚟嘅，點解？耶穌嘅屍體對瑪利亞、抹大拉嘅瑪利亞有咩重要性咧？咁呢個我哋一齊去默想一下。即係頭先講到佢同耶穌嘅關係跟咗成咗3年啦，係嘛？耶穌係嘅救命恩人啦。佢喺耶穌身上邊咧係有佢自己呢3年嘅好重要嘅過去。跟耶穌啦，係嘛？頭先講到嗰個尊嚴、嗰個價值。可能佢以前係妓女嘅時候，或者被鬼附嘅時候、病嘅時候咧，係冇嗰啲人都唔理佢嘅嚇。而家有侍奉、有目標、有朋友、有同行者一齊侍奉，呢3年咪好開心，非常之開心嘅事㗎，係咪？佢失去咗啲咩嘢咧？耶穌一死，佢失去咗嘅係恩人、係良師、服侍嘅對象、人生目標、價值。其實耶穌死咧，喺我默想裏邊啊，聖經冇講㗎。其實佢係失去咗一切，跟住點啊？即係3年咁好，咁之後點咧？啲門徒都四散走晒，又驚被人捉，所以耶穌嘅死咧，好似係等於咩？佢即係生命都係死咗咁滯嘅，即係我咁樣用心理嘅嚟去理解。佢要揾翻耶穌嘅屍體，其實係好想點啊？揾翻佢嘅過去，從一個屬靈嘅默想角度咧。好想揾翻佢舊有嘅生命嘅過去，以至到嚟到去幫佢咧睇翻下佢自己其實係幾好咧咁。咁我喺度諗嘅時候，究竟我哋幾時係會好似即係瑪利亞咁樣會揾翻我哋嘅過去咧？不論呢啲過去係一啲傷痛嘅過去，或者一啲好有成就感嘅過去，係嘛？乜嘢時候咧？咁我估都係一啲好即係好落寞嘅時間啊，孤單嘅時候啊，或者係即係覺得俾人即係好委屈嘅時候啊，好傷痛嘅時候啊，唔明白嘅時候啊，咁就好容易點啊？諗翻過往係咪？捉翻嗰啲嘅過往記憶片段出嚟咧，即係憑吊一番，憑吊一番。咁我自己諗到有啲乜嘢嘅過去，我哋會去揾嘅咧？一種咧，我認為一種生活嘅屍體啊。咁呢種生活屍體係咩咧？
有時睇戲咧都會睇到嘅，一個人灰心失意嘅時候，佢原本已經戒晒煙唔飲酒㗎啦，但係都會點啊？喺好灰心失意嘅時候咧，就攞支煙嚟食翻兩口，係咪？係咪啊？得下噴下啲煙咁，又飲下啲酒咁樣啊！咁嚟到佢點啊？唔知啊，即係憑吊一番，諗翻下過往，好似有啲安慰咁樣啊！咁有時可能係即係已經我哋對生活裏邊已經好多適應，或者係我哋嘅脾氣、我哋嘅性格已經改良咗，好好啦。咁但係當有時遇到啲好唔開心嘅時候咧，嗰啲嘅點啊，即係性格啊、臭脾氣啊，又走翻嚟出嚟㗎啦，係嘛？要哇鬧人啊、打人啊、殺人啊，甚至要等等。我形容呢啲叫做生活上面嘅屍體啊，即係喺我哋一啲唔開心、失意嘅時候咧，呢啲就會出現㗎啦。咁另外一種咧，我就覺得係啲我叫做過去嘅屍體。咁例如咩咧？好似有時我哋結咗婚嘅人啊，就唉結婚真係慘啊，真係未結婚嘅時候好咁係咪啊？唉而家啲仔女搞到我咁煩，唉都係二人世界嘅時候好係咪？咁啲咪諗翻過去啦嘛。唉啲而家份工唉轉咗真係好慘啊！唉都係以前嗰份工好係咪？係咪？咁呢啲過去嘅屍體啊，都係以前好過而家，因為而家點啊？覺得好慘係咪啊？咁一啲咧過去嘅屬靈屍體啊。咁同屬靈事有關，同信仰有關。唉，呢間教會翻咗嚟都麻麻地㗎，唉都係以前嗰間好係咪？即係咁咯，假設係嘛？哇！即係我以前而家嘅信仰情況咁樣，哎呀都係以前，唉咩時間啊咩？即係同啲弟兄姊妹一齊嘅時間，哇！真係好喎。咁而家好似識唔到人啊，而家又好似冇乜人際關係啊，都係以前好喎咁樣。咁呢啲過去啊，以前嘅教會好，而家冇咁好；以前嘅屬靈光景好，而家冇咁好。咁我有時會咁樣翻過去。咁一啲咧，我形容叫做腐屍，哇！啲臭嘅。咁呢啲同我哋嘅罪惡有關啦。啊，信主都做咗信徒，變咗門徒都幾好嘅，應該係咪？啊，成聖都幾好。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一啲事情發生，或者一個過程、一啲事件發生咧，又去走翻落去嗰啲即係罪惡啊，或者我哋黃賭毒啊，即係等等呢啲地方咧。就喺仍然係即係生活喺或者喺世俗嘅世界裏邊咧，仍然用翻世俗嘅觀念去到生活啊，去到打滾啊咁樣。嗱，不過又係做一個基督徒啊咁樣。即係呢啲叫做腐屍係嘛？臭嘅啊，同罪惡咧係有關嘅。幾時我哋會去揾翻呢啲過去咧？呢啲屍體咧？我唔知我哋會唔會有啦。即係多多少少我哋要面對。如果有嘅時候咧，其實呢啲失去叫我哋找緊過去嗰啲嘅屍體咧，其實係好影響緊我哋繼續向前，繼續向前。如果唔放低咧，就成為僵屍㗎啦。以前喺香港有個戲劇㗎，叫咩？我和僵屍有個約會係咪？記唔記得啊？我睇過一兩集嗰啲嚇，啲僵屍真係日日陪住你㗎嘛，咁啊吊住你㗎嘛。追住你，攆住你不放。咁呢樣嘢其中一樣影響我哋咧，唔能夠成為一個好嘅門徒，因為裏邊棘住咗好多嘅嘢。咁其實主嘅呼召咧，不斷都喺度呼召緊我哋，其實不斷係喚醒我哋。過去會係被因為主嘅喚醒咧，係可以放低。嗱，跟住我哋睇埋聖經咧，發現耶穌就再同瑪利亞傾偈。咁而耶穌問完個問題之後，而耶穌都知道瑪利亞唔知道係耶穌啦。咁跟住耶穌就叫啦，係咪？講咩啊？瑪利亞，淨係講咗一句啫。咁而跟住聖經點講啊？哇！瑪利亞好似突然之間知道呢個係耶穌喎，係咪？咁讀經嘅時候，我哋要默想啦。點解突然間會知道呢個耶穌嘅咧？之前又唔知嘅，傾咗咁多偈啊，都唔知。嗌瑪利亞嘅時候就知咧咁。咁我哋諗做父母，可能有多啲明白咧。我哋都試過帶住我啲仔女咧，同一班細路仔咁樣玩嚇。咁我哋父母嗰啲家長自己做自己嘢啦。咁突然間有個細路仔叫咧，其實我哋一班父母咧，係邊個知道邊個係個仔女叫喎？如果唔係我一個咧，我聽到聲咧，即係其實我都覺得我知道嗰個唔係喎。但係其實10幾個細路仔其中一個叫啫喎，但係嗰個人突然間跳起嗰個咧，佢
佢就會知嘅喎，係咪？大家冇冇經驗啊？作為父母啊，即係你嘅仔女嗌嘅聲咧，即係你會聽到嘅，唔係咧，佢嗌到幾慘咧，你都好似唔跳起，係嘛？嚇，因為嗰個聲背後唔係淨係把聲啊嘛，係有好多咩啊關係喺裏邊，好多連日嘅相處啊，或者調翻轉啦，調翻轉係咪？即係啲父母仔女就叫啦，係嘛？即係你父母認到，咁如果即係阿媽咁叫個仔阿仔咁樣，10幾20個仔女咧，其中有一個會跳起嘅喎，佢係會認到啲10幾個阿媽喺度叫或者爸喺度叫佢嘅，係咪啊？唔會個個都認喎，係咪？雖然大家都聽到嚇，咁樣大家會清楚啲。原來嗌個名咧，唔係淨係嗰個字啊，係講緊嗰幾年嘅關係，10幾年嘅關係。瑪利亞呢個字其實起碼3年嘅關係。就係耶穌同個大拉瑪利亞呢幾年裏邊，即係瑪利亞嗰種相處，一個名一出咧就嚟啦。其實個關係，即係個關係嗰把聲個關係係喚醒咗瑪利亞記憶。呢個係我諗嘅啫嚇，聖經冇講㗎。喚醒咗佢即刻好多耶穌，可能好多片段咧就喺佢個腦裏邊咧就走翻出嚟。咁而瑪利亞嘅回應又好特別嘅喎，即刻嗌咩啊？拉波尼，嘅意思其實係夫子同埋老師，即係唔係用普通嘅希臘文嘅話咧，係話即係夫子老師，而係用希伯來話。咁呢個都唔難理解嘅，可能耶穌同抹大拉瑪利亞一啲傾偈，或者一啲較為親密啲嘅傾偈咧，佢可能係用呢啲希伯來話，係咪？即係我哋同啲親密嘅人傾偈，用翻廣東話㗎係嘛？鄉下話㗎係嘛？雖然喺英文人嘅世界當中，一講起廣東話就唔同，或者係鄉下係咪？哇！即刻就好唔同係咪？即刻會應你咧，係應翻個鄉下話，應翻嗰個即係不嬲同你傾偈嗰個話。咁其實代表咩啊？哇！嗰啲記憶嗰個嘅情感翻嚟，用熟悉嘅口音回應翻耶穌，表達翻嗰種親切。同埋嗰種開心，係咪？即係見翻耶穌，被喚醒瑪利亞咧係好驚喜嘅就喺呢個呼喚嘅當中被喚醒。喺喚醒嘅時候咧，你會繼續讀經文嘅時候就發覺耶穌嘅回應係好特別嘅，好似好無情咁㗎，係咪？咁瑪利亞又點啊？走去即係摸耶穌啦嚇，呢個摸字，咁耶穌就話唔好摸我，係咪？咁究竟係咩意思咧？咁樣，咁原來我哋要睇一睇，即係究竟當時嘅瑪利亞係做咗啲咩？原來摸呢個字咧係可以譯做 cling to， 即係捉住、捏住，即係甚至抱住你嘅意思嘅。喺路加福音嗰度形容咧，嗰啲人見到耶穌咧係就抱住耶穌嘅，即係咁。咁意思話當時瑪利亞嘅舉動咧就唔係淨係即係咁嗨下耶穌，即係唔係咁摸，而係直情係點啊？即係衝咗埋去然後就捉住佢嘅捉住對腳嘅，即係咁嘅。就好似一個細路仔咧，如果見到個爸爸媽媽好耐冇見，好似死過翻生嘅爸爸咧，啲細路仔會點啊？跑翻嚟即係點啊？跳上你個身度，即係就攬住你。喂，唔好摸我啊！即係我成身都係好污糟邋遢字，好臭，得沖個涼先摸我啦咁即係咁，擁開啲細路仔咁樣。咁就係呢個意思。耶穌話：你唔好咁捉住我。呢個都係喺默想裏邊咁樣諗。而點解係叫佢唔好捉住我咧？咁有個原因嘅喎。耶穌話咩啊？因為我仲未升上去見我嘅父啊！咁呢個原因真係要諗下。你唔好捉住我啦，因為我仲未升上去見我嘅父。我默想嘅時候真係咁諗嘅。如果耶穌要升天啊，唔通有人墜住隻腳就升唔到天咩？係咪？即係幾重嚿石墜住耶穌都應該可以升天啦咁樣嚇。咁所以個意思應該就唔係話你瑪利亞捉住咧，以至到就會升唔到天。即係耶穌唔係咁樣講嘅，其實。耶穌講緊係咩啊？一定係個原因，我仲未升上去見我嘅父。就唔係話升唔到，俾佢捉住唔係升唔到，而係講緊我係未去到父嗰度嘅。咁點解耶穌咁講咧？耶穌其實係
佢未死之前同啲門徒傾過呢個問題，傾過話咩啊？佢會升天嘅，佢會見佢嘅父嘅。而約翰福音14章至17章嗰2章3章咧，其實耶穌就講咗好多咩啊？我要遲啲要走啦，係咪啊？咁耶穌講乜嘢啊？講咗好多14章17章，佢話我走要原是為你哋咩？預備地方，即係我升上天嗰度咧，要為你預備地方啊！如果我唔去咧，點啊？冇地方啊，係咪？即係冇屋住嘅，係咪？我去咧，跟住邊個嚟啊？聖靈會嚟啊！如果我唔升天咧，聖靈嘅咩就嚟唔到咯。佢一定要升天啊，聖靈先嚟嘅，係咪？咁佢要走咗之後咧，就會賜俾我哋咩？唔係世人所賜俾我哋嘅平安啊！出人意外嘅平安係會賜俾你嘅。咁耶穌升天之後，呢啲平安咧就會賜落嚟㗎啦。而跟住耶穌就話咩？會稱呼我哋為朋友啦，即係唔係再係奴僕啦。佢升咗天之後，稱呼為朋友啊！而你哋有喜樂咧，係加上聖靈㗎啦，冇人能夠奪去你哋呢種喜樂嘅，即係我升天啊咁樣。而求佢嘅名咧就得着啊！即係祈禱嗰度有好大嘅應許嚟㗎。如果我唔升天嘅時候咧，呢個應許都未到啊！而認識耶穌就有永生啦，俾好多嘅人。哦，原來耶穌話咩啊？我要升上去我嘅父嗰度，未去到嘅時候咧，你唔好捉住我。原來係咁嘅意思，即係話我唔升天咧，其實呢啲咁樣嘅屬靈嘅福氣啊、救恩啊、聖靈啊係點啊？係嚟唔到住嘅。所以耶穌講緊唔係話瑪利亞捉住佢，而係話佢要升天，然後就你唔使捉我㗎啦。呢啲嘢全部點啊？即係都係可以俾晒你㗎啦。所以耶穌其實係要咩啊？要瑪利亞放手。即係耶穌講咁多，我未升到上父嗰度，佢哋唔捉住我。其實係講緊俾你聽，你唔好捉住我，即係你要放手。咁要放嘅係咩咧？係放緊要瑪利亞對耶穌過往嘅認識。即係你要放手，唔好再揾個屍體啦，唔好再去揾即係你以前對我，即係對耶穌嗰個嘅諗法啦。嗰啲已經過去㗎啦，係嘛？唔好再揾，再捉住嘅屍體。路加福音24章5至6節咧，都即係咁樣講㗎。即係個天使啊！點解你喺死人當中揾活人咧？佢唔喺呢度啦，已經復活咗啦。其實呢個意思係咩話？即係你喺死人當中係揾唔到活人㗎。你喺死人當中只會揾咩啊？就係揾翻個屍體㗎咋，係咪？而家呢個死人你揾過嘅咧，其實已經唔係死人啦，已經係復活咗啦，唔喺呢度已經復活咗啦，係咪？所以意思係咩啊？即係要唔好再揾一個死人，唔好再揾屍體，係要揾咩啊？你要去揾復活主，去迎上去聖靈嘅來臨啦，係另外一個復活嘅路咧，係新嘅啦已經。好多救恩嘅嗰啲嘅應許咧，係因為耶穌嘅復活咧係會嚟㗎啦，會嚟㗎。你要去揾嗰啲，我哋咧要揾嗰啲，而唔係揾過去我哋嘅生命嘅各類型嘅屍體。或者甚至係我哋過去對耶穌嘅認知，仲要更新添，因為復活咗要更新，好多新嘅恩典咧係喺當中。我唔知道大家對呢個傷痛啊，即係對呢個過去係可唔可以放得低咧？咩叫放低傷痛咧？即係放低我哋嘅過去咧？咁如果我哋真係裏邊啊有一啲我哋對人嘅傷痛，或者係人俾我哋嘅傷痛，放低嘅意思咧係要去做饒恕啊，即係要放低。我唔諗佢咁，未必得嘅係咪？即係午夜夢回嘅時候，經常翻嚟嘅係啦，即係好似打小人咁樣，再打翻攞翻打出嚟，間唔中打死佢咁就塞翻落去咁樣。然後跟住過一個月之後唔開心嘅時候，又將個小人攞翻出嚟打，即係嗰啲人係咁。所以放低傷痛咧，即係喺我哋嘅醫治嘅經驗裏邊咧，我哋要考慮做饒恕。當然饒恕有一個過程，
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放低要做嘅嘢。但係另外咧就係要放低一啲唔捨得嘅人事啊，甚至好嘅嘢啊。如果掹住你前進嘅好嘅嘢都要放低，係咪？嗰啲唔捨得嘅人同事，因為佢會攔咗你咧向前行啊。以為過往咁好，咁你就會覺得而家嗰啲唔好，你就唔會向前啦，係咪？咁你一定要放低過往好，睇到而家復活條路，哇，仲好多新鮮嘅嘢，咁你先至會行啊嘛。所以過往嘅甚至你覺得好嘅、唔捨得嘅、對你阻礙緊呢個前行嘅，都要放低。咁頭先提到都有啲叫父私啊，即係有啲罪啊，即係你知天知係咪？即係神知魔鬼知係咪？罪嘅捆綁都要放低。咁點樣放低咧？要去面對。面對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要公開，即係唔係叫你全部公開啊，即係揾人傾公開去，然後咧就讓人參與你嗰個嘅生命，然後去適當地咧去到扭轉，去到改良。呢個係放低罪嘅捆綁，係咪？以致我哋有更闊嘅空間，更知道點樣行前路，然後更加經歷聖靈嗰個嘅恩典救恩咧，救恩嗰個即係嗰啲嘅福氣，可以繼續咧嚟到向前。放低呢個悲傷，迎新生。跟住耶穌咧就指出一個新嘅關係啊！佢同瑪利亞再傾偈嘅時候咧，好重要啊！其實佢話你要往我嘅弟兄嗰度去，係第一次耶穌用弟兄嚟到去形容啲門徒啊。咁之前就話我再稱呼你哋係朋友，唔會稱呼你係僕人啊。咁其實類似啦，即係朋友啊，都唔同係弟兄啊。咁呢個弟兄嘅咧係真係弟兄喎，有新嘅身份喎。跟住點解啊？耶穌就話咩啊？我要去到我嘅父，都係你哋嘅父。咁即係大家同一個父啦，大家真係弟兄嚟嘅係嘛？即係一個血緣嘅神，就係親生骨肉弟兄嚟嘅，係咪？啊！如果喺屬靈裏邊咧，大家都係有個父神。即係耶穌將門徒信徒等同咗咩啊？即係同佢一齊係弟兄喎。呢個係大弟兄啫嚇，呢個係 firstborn 啊，即係大佬。跟住我哋係細佬嚟嘅，原來係同一個國度屬靈裏邊嘅呢個屬靈緣分嚟嘅喎。啊！呢個新嘅身份係耶穌升天之後咧建立。我嘅神都係你哋嘅神，都係神嘅子民喎，大家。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新嘅身份嚟嘅。即係你去話俾我嘅弟兄聽，咁包括埋姊妹㗎啦，係咪？即係當時嘅弟兄，就包括晒所有嘅信徒㗎啦。耶穌嘅復活啊，復活之後咧，原來我哋嘅生命都提升咗，係成為係父神嘅兒女。喺呢個咁嘅角度裏邊咧，好似同耶穌同等㗎，係咪？大家都係弟兄姊妹啊，從咁嘅角度啊。哇，係咪一個好好嘅關係？呢個新嘅關係咧，帶俾我哋咧係一個新嘅路啊！同耶穌有同一個父神，有同一聖靈嘅內住，可以直接同神溝通啦，係咪啊？可以直接同神溝通，然後就直接享受個救恩。而瑪利亞能夠化悲傷為力量啊！佢嘅悲傷突然之間咧一掃而空。縱使經文裏邊好短，但係你發現到咧，哇！個個悲傷唔同咗啦。佢就即刻去告訴門徒：我已經睇到主啦。咁佢之前係點㗎？我要揾屍體，你知道耶穌嘅屍體喺邊就話俾我聽啦。講咗3次，但係而家咧，而家就係話俾人聽，我已經見到復活節。唔單止見到啊，仲聽到佢講嘢。唔單止見同聽啦，仲點啊？體會到，哇！呢個原來就係我同佢3年嗰個關係，嗰個人真係復活啦！呢個關係咧係令到佢好驚喜，而我相信你嘅生咧就開始。咁呢個就聖經繼續會講佢哋嘅生命係點樣樣。之前要揾屍體，而家咧係已經係見到呢個復活節，係好驚喜嘅。我自己分享一個經歷啦，最後尾嘅時候，喺我2010年嘅時候咧，莊立群嚟咗加拿大嘅，10年應該未，係啦，10年嘅時候，咁佢同我一齊服侍啦，係咪喺教會？咁
嗰段時間咧，我係由即係主任牧師咧，係轉咗去做一個即係區域嘅牧者，總之唔做主任牧師啦嚇。咁啊，仍然喺翻教會裏邊服侍嘅。咁呢個決定咧，其實係我自己做決定㗎，即係唔係有人揸揾把槍指住我嘅，係咪？即係展示我覺得即係唔係咁適合啦。當然服侍當中好多壓力啦，我覺得真係唔好搞啦咁樣。咁啊做咗呢個決定係咪？咁但係我又唔係話決定我走喎，我唔係決定走啦，我想我轉一個位啫，即係都咁難嘅而家，即係開始就話轉啦 ，OK。咁由10年4月轉呢個位，咁都係好有預備嘅轉。咁不過一路轉咗位嘅時候，做喺教會裏面做其他嘅嘢，唔係主任牧師嘅位，但係又喺翻同一個地方，原來都有好多嘅難處情感世界有時都要好調適自己。簡單嚟講咧，就係你以前喺間公司裏邊做總經理咁啦，但係突然間如果變咗做一個分區經理。然後有人做總經理咁，即係咁樣你咁樣理解。而開會嘅時候咧，就你唔係總經理㗎嘛，個分析經理喺度㗎啦嚇，即係你咁理解啦。但係你仍然喺間公司嗰度 ，OK。咁長話短説啦。咁我半年之後咧，就個人有啲低沉，即係覺得有啲懷疑自己係咪仲要即係喺度服侍咧？其實個個都對我好啊，冇人好錫你㗎，冇人話我唔好啊。咁不過有時係自己嘅問題啊，自己見翻啲人啊，見翻啲事啊，即係自己覺得。咁有個聲音就出嚟啦，如果你貢獻唔到呢個教會，嗰教會叫慈光堂啦嚇，貢獻唔到呢個慈光堂，你就唔好喺度阻住你轉啦，即係真係咁嘅諗法。咁你轉啦，去第二度都好，我都唔係話冇得做嘅，係咪？咁樣諗嘅時候咧，令到人都幾 down。咁啊 down 咗一輪啦。咁我記得到10月嘅時候咧，就咁我都會繼續靈修禱告嘅，單極都會即係呢啲習慣都喺度嘅。咁一次靈修禱告咧，我就記得坐咗喺唔知一張凳定係咩咁啦。咁我又唔係好知咧，我係瞓着咗覺啊，定係冇瞓着覺嘅。總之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就突然間見到一啲嘢，見嘅意思唔一定係眼見㗎嚇，係腦裏邊見到一啲嘢咧。我就意會到咧，有個男人喺我後邊咧就行埋嚟，遠遠地慢慢行埋嚟嘅。而呢個男人咧，我即刻意會到咧，唔知點解喎，係個拉比嚟嘅。其實拉比我未正式見過猶太人啲拉比，但係大概係點啦嚇，即係個拉比嚟嘅，係個男人嚟嘅。而同一時間咧，其實好奇怪嘅喎，我又見到呢個人咧，唔單止喺我後邊咁樣行嚟嘅，而都喺我前咁樣行嚟嘅喎。呢啲好古怪㗎，即係同一個人，佢係咁樣，假設我中間，佢係咁樣慢慢行埋嚟嘅，喺我後邊，喺我前面咁行埋嚟嘅。OK，嗱，我只可以意會咁講。又嚟到我前面嘅時候咧，就停低咗。咁我唔記得有冇按手啦。佢同我講嗰句説話，佢話：你唔係服侍慈光堂，唔係你唔係服侍定係貢獻慈光堂嘅，你係服侍同埋貢獻我嘅國度。哇！一聽嘅時候，半秒度啦，成個人點啊？彈起啊！成個人彈起係咯，即係我成日諗，如果我唔貢獻到慈光堂就走啦，係咪？唔好阻住又轉啦。咁但係原來主同我講咧，其實唔係，即係你係服侍點啊？係嘅，係主嘅國度嚟嘅。呢一句説話咧就哇，即係好似瑪利亞咁驚喜。哇！原來主你係喺度嘅，原來你係即係知道我諗啲咩，而係將一個最好嘅即係答案俾我，而且我成個人好醒即刻即係嗰半年之後咧，即係心路歷程有另外一啲生活歷程啦，咁啊繼續服侍啦，咁至到18年12月咧就叫做正式退休啦，即係都服侍多咗8年嘅時間嗱，呢啲嘅經歷咧係。好似瑪利亞咁啊，即係其實呢啲信息知唔知啊？真理上知啦，我哋服侍喺慈光堂裏邊就唔係淨係福音教會㗎啦，我哋睇個角度好大㗎嘛，係咪？香港又係，世界又係咁咯。即係其實呢啲信息都知㗎啦，但係唔知點解咧？當喺一個低沉鬱悶嘅過程當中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你
好多真理你知，但係唔係好明，同埋係亦都或者睇唔見咯，咁樣叫做。但係要主行埋嚟，藉住佢一啲嘅方式講咁俾你聽，咁你好似醒一醒咁樣。咁呢個經歷咧係彼此分享啦。原來我哋可以係主咧有佢自己嘅方式，係幫我哋咧係喺度突破我哋即係好多生命嘅關口，係攔咗緊我哋關口，唔能夠繼續喺復活嘅路咧係好新鮮地、好創新地或者係好有力咧咁去到繼續行。所以今日嘅信息希望係即係我哋大家都可以告別我哋嘅仍然尋找嘅屍體，甚至要哭別啊！如果你覺得好傷痛嘅，你會喊嘅；如果你覺得嗰啲仍然係好好嘅時候咧，要你放低都係要喊嘅。喊下有時好嘅，係咪？喊完就可以咩啊？即係放得低。失去叫我哋找緊過去，大家係咪喺呢個狀況咧？過去主會喚醒我哋嘅，幫我哋去到放低。一陣間我就會呼召佢。我哋有冇啲嘢係即係未放得低嘅？我哋願意喺祈禱當中俾主咧去到放低。放低咧，我哋會有驚喜，見到主係咪？然後我哋繼續行前邊，門徒嘅路係咪？新嘅路，我一齊禱告嘛，一齊祈禱。聖靈，我懇求你喺當中繼續嘅嚟到工作。耶穌基督嘅復活升天帶嚟嘅係聖靈喺我哋當中，所以聖靈你而家喺我哋嘅當中，願你自己嘅話語藉住聖靈嗰種嘅感動開啟，都進入我哋嘅心靈嘅深處。主啊，我哋有冇一啲過去嘅嘢，不論係傷痛嘅事，或者甚至一啲好正面嘅事，不過係影響緊我哋繼續行前面嘅路，係一條又新又活嘅復活嘅路，而就棘住喺屬靈嘅道路，棘住喺人際關係裏邊，棘住喺我哋個人成長裏邊，棘住喺我哋同弟兄姊妹關係當中，係棘住我哋嘅。主啊，求你聖靈光照，求你聖靈光照。我俾1分鐘嘅時間，大家有一個沉澱祈禱，然後跟住我會有一個呼召。天父，願我哋都見到你係一個復活嘅主。當我哋真係見到你係一個復活嘅主嘅時候，主啊，我哋就豁然開朗啦。好多過去嘅事可能都可以放低，而你真係復活嘅主。主啊，願你呢個復活生命而家就嚟到我哋當中，光照我哋嘅心，喺我哋心裏邊工作。你自己親自嘅嚟，唔單止淨係光，係你整個人一個好似復活嘅主發光咁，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有人見到你，以致我哋願意被你呼喚，聽到你嘅呼喚，願意放低纏累住我哋嘅傷痛、我哋嘅罪，甚至係當好嘅東西，聖靈與你工作。弟兄姊妹，我有一個呼召，如果係需要嘅，你覺得我會邀請你起身嘅，我哋彼此一齊禱告。有冇一啲事情你係要放低嘅咧？以至到行喺呢條復活嘅路上面咧，你知道嘅你要放低嘅，
然後繼續行。頭先我提過好多屍體啊，即係過去嘅生活嘅，或者係屬靈嘅，甚至係啲腐臭嘅呢啲屍體，有冇咧？聖靈有冇光照你咧？一樣，最少一樣，有冇咧？有嘅，你願唔願意今日而家係你起身，然後讓有弟兄姊妹同一齊祈禱，然後你放低喺主裏邊咧，放低呢樣嘢。弟兄姊妹唔會問你係啲咩嚟嘅，佢只會嚟到你，同你支持你、祝福你、為你祈禱，讓聖靈工作。如果有佢咁嘅弟兄姊妹願意你起身嘅，而家起身啦，我哋為你禱告。聖靈願你工作，聖靈願你工作，聖靈只有你工作，我哋先得到釋放；只有你個光照，我哋先會明白。好似耶穌基督咁樣呼喚我哋，嗌我哋個名，或者用你嘅方法俾我哋見到你，以致我哋願意啊，開心放低。主啊，聖靈願你工作。用你嘅方法，咁就主有弟兄姊妹起身，好冇有即係弟兄未坐低嘅，你去到嗰度，姊妹弟兄嘅周圍，你同佢祈禱啊，你支持佢，唔需要問佢啲乜嘢㗎，你求問下主。點樣去到為你祈禱，就按住你嘅領受去到祝福，唔需要控制嘅，唔需要好似好推動嘅，唔需要好逼迫嘅，就係溫柔地為你祝福就得。我相信聖靈會工作，聖靈願你工作。仲有冇？我就需要兩位姊妹去到姊妹嘅身邊去禱告祝福。俾啲時間嘛，幾分鐘嚟到禱告，幾分鐘禱告。
1分鐘啦，最多用多1分鐘祈禱。係啊，我結束嘅祈禱。我哋讚美你嘅復活，因為因着你嘅復活，我哋得着救恩，得着聖靈，得着屬靈嘅福氣。主啊，我今日懇求你將唔係世人嘅平安，出人意外嘅平安，世人所能夠賜俾我哋嘅平安，賜俾我哋嘅弟兄姊妹，特別係今日起身要禱告嘅弟兄姊妹。讓呢個出人意外嘅平安充滿佢哋，讓佢哋滿有平安嘅去面對佢哋要放低嘅事或者人，甚至自己帶領，以至再行喺呢條復活嘅路裏邊咧係輕省，冇嘢再傾住捉住。主啊，你咁樣祝福，特別係祈禱弟兄姊妹，都多謝主你嘅愛充滿我哋每一個，都喺呢個愛裏邊。我哋無懼怕，繼續行呢條復活嘅路。我哋主垂聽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哈利路亞。阿門。好，弟兄姊妹，太好啦！我哋可以有中午喺度同你分享。